Hello， 大家好啊！咁咧就我哋係情感大學啦。咁今日咧帶咗我哋第一期出版嘅一本書，叫做《Relationship Review》。咁其實關係，但係又要檢視嘅喎，間唔中我哋都檢視關係。咁今日請咗我哋一位網絡嘅 KOL 嘅 Content Developer。Minnie Wong 係啦，咁啊再一次俾個掌聲佢嚇，咁啊好開心請咗佢嚟啦。咁其實我哋今日講情感大學啦，但係又講關係喎，因為我哋發覺情感同關係咧係兩個唔能夠分開，總會連埋一齊嘅元素嚟嘅，係咪 Minnie？ 係啊，咁 Hello，Hi， 好好聽啊把聲，幾時都咁好聽。OK， 係我都覺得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就一定會有摩擦啦，亦都有開心嘅 moment， 就好容易會牽動到你任何嘅情緒同埋情感，所以一定係有關聯嘅。咁所以今日特別請你嚟咧，就因為我哋有一個今日 chat chat 一下咧一個即係話題，就係講關於關係嘅泥沼。咁啊泥沼即係旋咗落去嗰個泥凼裏面，有時好似好難斜翻隻腳出嚟，即係有啲困難嘅，但係出到嚟嘅。咁所以咧，咁今日咧就請到我又覺得阿 Minnie 咧，我其實識咗佢好耐。咁我認識嘅 Minnie 都係即係你見到佢咧都好時尚啦，好靚女，好懂得打扮啦。其實最重要係佢個人咧超靚嘅，佢裏邊嘅性格啦。咁佢咁叻，一定有好多好朋友啦。我就知道佢工作上亦都有好多伙伴啦。咁我就今日有少少即係貪心，就問佢，不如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兩個情況嘅啲關係泥沼？第一個咧，我好想咧問下你咁可愛咁靚女，總有機會咧嗱，不過佢至今係單身㗎嚇，大家。咁又想了解下，一間話我知啊。咁我想了解下，知道咧會唔會都分享下一個即係經驗咧？係你喺一個關係當中，可能你都對對方有啲欣賞，都有啲好感，甚至都感覺到對方其實對自己都有啲好感嘅。咁但係最終咧兩個都係唔能夠即係成為情侶啦。咁情緒上我估即係去到呢一個咁糾結嘅關係狀況咧，都係一個泥沼嚟嘅。咁我想分享一下你呢一個嘅經驗，喺個泥沼係點樣嘅咧？同埋你點樣去即係自救咧，離開到呢一個狀況咧？咁樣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呢一個啦，可能 Monica 你要幫一幫我，就係 attachment style。attachment style 嘅中文係咩啊？依附嘅模式係啦，依附嘅模式，即係我係透過呢一個可能大家一齊了解啊，對大家有好感嘅呢一段時期咧，即係雖然我係一個母胎單身啦，即係我咁多年嚟都冇拍過拖嘅，我已經就嚟3張啦，大家。咁但係我都有經歷過好多呢一啲嘅關係啦。咁但係就喺呢啲嘅過程當中咧，我有了解咗自己多啲嘅，即係我發現咗我係一個 avoidant 同埋 anxious attachment 嘅人，即係又逃避又好憂慮嘅好多。係啦係啦。咁但係通常當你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就好容易會吸引到一啲同你都好似嘅人啦。即係吸引到啲又係好緊，即係憂慮又有啲大家都中意避咯。唔敢咁近啊，有啲距離感。係啦係啦，即係可能大家都中意嘅，大家都中意同大家相處，但可能對於感情上面咧，都會有一種焦慮喺一邊。即係可能當我好越嚟越中意一個人嘅時候，我就好想等佢去主動聯絡我啦，我就好想咁我就唔好做啲咩啦。我同埋我好中意聽好多人俾意見我嘅，即係啲人就話你唔好咁樣覆佢啊，你應該要點樣點樣。我就唔係真係跟住自己個內心去行咯，即係聽咗好多唔同嘅聲音嘅時候，好多時就會喺一啲關係入邊，可能係啲好純粹，即係你真係中意同人相處，但可能大家都諗太多嘅時候，就反而複雜化咗成個情感。呢個唔係幾似你啊！因為咧，平時嘅 Minnie 咧係比較有個性同埋係有主見嘅女仔嚟嘅。咁我聽到原來咧去到情感一啲親密關係咧，你反而變咗一個小綿羊，有啲驚，所以容易聽其他人嘅説話嘛。每個人都有佢軟弱嘅地方嘅，呢個就係我嘅弱點啦。我好似講咗出嚟，我就冇嘢怕啦。而家咁應該好快拍拖啦。不過我覺得呢一個其實係我自己好容易會跳咗入去嘅一個諗法嚟嘅，即係大家見到我咧都係身形比較大粒啦、肥妹仔咁樣啦，喺呢個香港呢個亞洲度長大咧，其實真係好容易會聽到有好多聲音咧，我好容易將我自己值唔值得被愛同我個外表咧放埋咗一齊嘅，即係好多時當其他人對我有興趣或者中意嘅時候，我都好難去相信，因為可能一到成長嘅時候都有好多人話俾我聽。你肥就冇人中意㗎啦，即係你就會
自己就會相信咗咯，你就會自己有咗呢啲聲音咯。即係所以人哋對你好嘅時候，你反而可能會唔識得點樣去處理，因為你會覺得都唔係真㗎。佢一定都係覺得我好肥㗎啦，佢唔中意我咁樣就。咁有機會會俾錯咗個信息，嗰個對你有興趣嘅人就係以為你拒絕喎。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頭先我想講嘅，就係會有啲逃避型啦。即係當我開始喺度焦慮、喺度擔心緊，其實佢係咪真係中意我嘅時候，我就開始逃避啦。咁當你有逃避嘅時候，你吸引咗同你似嘅人，誤會咗你對佢嘅想法啦，或者佢唔知道你對佢有冇興趣嘅時候，咁其實其他人都會避㗎嘛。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喺之前呢個友誼之上戀人未達嘅關係度學識咗，咁我都好 glad 有呢一啲嘅經歷嘅，即係冇經歷過呢啲嘢嘅時候，你都唔會識得去了解自己呢一方面嘅諗法，同埋點解會係咁㗎？點解拍極都拍唔到拖嘅？咁 Minnie 我仲想了解下，即係好多謝你咁坦誠分享呢個經驗。我其實當中會有啲咩？當你知道嗰個拍不成拖的朋友、友誼以上嘅又未達戀人嘅人啊，都放棄咗啦，即係可能佢唔敢再行緊啦。你有啲咩情緒經歷過？我都睇得幾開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我一個都唔係好缺愛嘅人嚟嘅，即係呢個就係我最幸福嘅一件事。即係咁，我覺得愛係有好多種噶嘛，即係戀情咧係多啲人中意將佢同愛放埋一齊嘅。咁但我覺得愛其實真係你家人啊、朋友，其實呢一方面我係好濃郁嘅。所以我好快就可以離開到，因為我有個好好嘅 support system， 有個好好嘅支持我嘅機制啦。即係唔開心嘅時候，我身邊嘅人都提咗我係值得愛嘅，值得被愛嘅，同埋我好識得愛人嘅。只係我仲學習緊點樣喺呢一方面度同人相處，或者其實可能真係未遇到啫。即係當一個同你夾嘅人，又可能會有唔同嘅一個 chemistry， 即係都好難講。係啊係啊，咁我聽你咁講咧，其實點樣去分辨嗰個你已經入咗個泥沼咧？即係啊，你點分辨到嗰個對方都係可能都有意思，但我又唔敢行得咁近。我好中意形容佢為入 loop 㗎，唔知大家有冇入過 loop 咧？就係當你自己會俾你自己啲想法好似跑步咁樣追住你咧，即係你會自己喺度想像緊最差嘅情況會係點啊？喺度代佢個角度去諗啊，已經我肯定佢就係咁諗咯，佢應該就係因為咁樣啦。即係通常你一入咗一個咁樣嘅 loop 嘅時候咧，我就會認為係我自己嘅情感嘅泥沼咯。即係因為你一咁樣就變咗焦慮，其實一個焦慮嘅人唔係好容易同人相處嘅。即係呢個係我自己發現咗嘅嘢，即係。你最愛嘅家人會俾你多啲包容啦，但係當你喺度認識緊一個新，可能有機會做你另一半嘅時候，其實你咁樣都會好容易嚇親人㗎嘛。其實係咪淨係淨止呢啲曖昧關係咧？會唔會工作關係有陣時呢種咁樣即係入咗 loop 咧個狀態，都影響到你同其他人嘅相處㗎？即係你話喺工作上面會有呢個 loop 㗎？少啲。都少啲嘅，因為喺工作嘅時候，我個模式就會 professional 少少啦。但係當你係感情上面，即係大家嘅關係唔係咁點樣講咧？唔係咁 contractual 啊，即係唔係列明咗咁清晰，而係真係人與人之間嘅情感同埋相處，同埋唔係責任要喺埋一齊噶嘛，即係唔係工作上面嘅一個交換，而係只係中唔中意同大家相處啊？呢啲就會容易啲諗多咗咯。頭先你話入咗 loop 咧，嗰個狀態個憂慮型嗰個依附型嘅特性就走出嚟。嗰個依附型如果係屬於憂慮型嗰種咧，其實你會有啲咩行為或者啲表現會俾到對方？你話都有啲麻煩㗎咁樣。應該就係話通常咧，你一覺得喂點解佢唔揾我嘅，即係就會喺度。係咁睇佢做緊咩啊？點解唔揾我啊？即係就會諗好多。其實佢應該因為咁樣而唔揾我啦咁樣。跟住當佢解釋翻點解嘅時候，你就會唔相信啦。因為你已經有千萬個焦慮嘅聲音話咗俾自己聽，而你有時你諗太多嘅話，你想像嘅嘢真係會變咗你自己嘅事實㗎嘛。即係你就會幫人哋定型咗。你一定係因為咁樣啦，然後你就會開始唔相信人哋嘅 truth，所以呢一個就係我覺得其實溝通都好緊要嘅。
咁有機會令到對方都覺得點解講咗你又唔信啊？即係可能都對你會有啲反感嘅，會唔會啊？都會，都會啊，都會。咁就慘啦，令到即係原來如果有憂慮型即係個性嘅人咧，可能要留意下呢樣嘢係咪聽你講？係。即係去到親密關係，如果有憂慮型嘅狀況咧，自己容易引起到人哋誤會咗你，對方又覺得你成日都誤會我，講極你唔信咁，好似好難建立一個信任關係咧，就更難進入一個更親密嘅關係。係，所以我就係喺呢一個過程上面學識咗溝通咯，即係唔係指責而係溝通。咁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令到我有越嚟越清楚我自己啦，同埋學習咗點樣同人哋喺親密嘅關係上面嘅相處咯。咁點樣跳出嚟咧？我頭先聽到你有個 tips， 我唔知即係台下聽唔聽到頭先嘉賓有個分享到，你係一個會建立好多人嘅關係嘅人，而嗰啲關係咧，你都係充滿着即係有個愛，因為愛唔係就係講情愛㗎嘛，有友情嘅愛啊，有同事嘅愛啊，有親人嘅愛啊。咁我今日都見你嗌咗個細佬嚟啊嚇，一個好好嘅即係親人嘅關係咧，都係有一個愛嘅滋潤俾翻你，所以有一個部分咧，就算可能暫時未滿足，但係都有其他嘅人嘅關係咧，係可以補足到你、支持到你。係咪咁樣都係其中一個方法令你去離開嗰個泥沼嘅咧？係啊，同埋我覺得我學習咗專注自己多啲咯，呢個係我最近俾我自己嘅課題嚟嘅。即係我覺得有時當你喺個泥沼入邊咧，你就好容易會想揾下一個氹，好似有另外一樣嘢掹翻你出嚟，咁你就又上翻落去另外嗰度啦。但係你咁樣好似會快啲出到嚟㗎嘛？你見到樹枝就掹，但係你唔知道嗰個會唔會帶你去另一個泥沼。即係咁，我覺得當你穩定咗自己個核心，即係同自己學習相處多啲，做更加好嘅自己嘅時候，再遇到嘅關係會係健康啲嘅。即係我覺得要專注喺我自己啦，同埋咁專注自己嘅同時間都係鞏固頭先你講嘅其他嘅愛嘅關係啦。咁不如講下又點樣可以幫自己即係建立一個專注自己嘅關係，即係或者專注自己係點樣做一個健康啲嘅你咧？我覺得第一樣係要頭先第一樣啦，一定係要有一個好好嘅 support system 啦，即係你身邊有一啲好嘅關係可以支持到你。咁同埋咧，喺你情緒狀態唔係好好嘅時候咧，呢啲人係識得去陪伴你嘅，即係可以俾一啲啱嘅聲音你，即係令到你知道，我會喺度為你嘅，即係同埋佢唔會去否定你有啲嘅諗法。跟住之後，另外一樣咧，我覺得好有用嘅咧就係做運動，即係呢一個係好似聽落去係好廢嘅一個 tips 咁啦，但係其實好多時當我哋個腦停唔到嘅時候咧，就係當我哋嘅身體一喐動，反而我哋可以靜止翻我哋個腦。即係我覺得，同埋我見到你哋嗰本嘅雜誌入邊都有講呢啲嘅唔同愛嘅 chemical 啦。咁你做運動嘅時候咧，都會有好多一啲健康好嘅 dopamine，咁都可以令到個人開心啲咁樣啦。係啦，跟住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改變自己同自己嘅對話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最大嘅啦。其實自己同自己傾偈啊？就係你，因為其實你最長花最多嘅時間，你一世嘅人最多對話係同你自己咯。即係雖然你同人係咁講嘢，但係其實當我頭先就係同緊我自己講嘢啦。即係當你一唔講嘢嘅時候，你就係自己同自己嘅對話係最多噶嘛。咁所以你要學習，有時候啲負面嘅聲音一定會出現嘅，你真係避唔到噶嘛。即係你入泥沼啦，咁你要點樣知道自己入緊泥沼嘅時候，你要同自己有翻啲正面嘅對答咧？即係唔係令到自己冇任何負面嘅諗法，但係你點樣可以做你自己需要嘅人去講翻啲適合嘅嘢？即係你而家係好唔開心，係你真係唔知佢想點喎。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可唔可以有其他方法解決啊？同埋你唔係唔值得被愛嘅，即係之前好多嘅呢一啲self affirmation 其實係好有用嘅，即係對自己要肯定啊，係咪？係啊，即係你要自己同自己講嘢咯，即係你話。咁樣講，你真係其實我都知道，大家都係可能亞洲人咧，就會覺得好尷尬，要咁樣同自己講嘢。但係其實同自己都要表達多啲愛咯，即係都要欣賞自己多啲咯。即係你最愛自己，先至係會吸引到一個點解你明白你係值得被愛嘅任何人㗎嘛。即係無論任何關係都好。Minnie， 我頭先聽到你講咧，即係除咗同人即係建立維持嗰啲愛嘅人與人嘅關係之外咧，其實咁你知我哋都市啦，有陣時其實而家都可能未必咁容易揾到親朋戚友喎。雖然個科技好發達，但
係咪真係要揾個人去交心去傾嘅？有時候都難。點樣揾自己支持咧？我想問下你，我見你嘅 IG 咧就好多，譬如你會建立一啲運動嘅習慣啦，飲食又會有一啲唔同嘅飲食習慣啦。其實我見其實做一啲有興趣嘅嘢咧，會唔會都係其中一個伴陪着自己，即係都要建立一下呢一啲咁樣嘅陪自己嘅方法咧？除咗揾人之外，都係㗎。不過實不相瞞，我仲學緊嘅，因為其實獨處都係一個學習嚟嘅，我覺得，即係你要學識點樣享受同自己花時間。咁呢個就係不過一個好好嘅時機去了解自己中意啲咩啦，同埋亦都可以，即係頭先你講我中意煮嘢食啊，咁就好似當你自己餵自己食啲好啲嘅嘢、健康啲嘅嘢嘅時候，你就好似就係我愛緊我愛錫緊我自己啦。咁呢啲都係我自己愛錫自己嘅行為嚟嘅。好重要，好重要。咁正如我講啦，我識個 Minnie 好耐，我知佢有其實佢做 KOL 咧做咗好多年12年，大家 hello。佢咧簡直係第一代嘅 KOL 啦。咁我就知你有個好好朋友嘅，同你一齊去建立呢一個 KOL 嘅生涯啦。咁我所以想第二個即係泥沼嘅問題，我諗我哋好多在座嘅人都經歷就係，其實我哋都會有啲可能朋友有伴嘅泥沼咧，都經歷過嘅。即係可能譬如朋友之間試過有啲關係去到好棘到，即係可能都真係唔知仲有冇朋友做啊咁。即係呢啲嘅經驗咧，我又唔知你會唔會分享一下呢一啲友情嘅泥沼，你又會點樣處理嘅？你個經驗係點啊？不過最勁嘅就係呢一位同我一齊拍咗咁多年片嘅呢一位嘅係咪 partner？ 我嘅 best friend 咯，我嘅 best friend 嚟嘅。我到而家都仲係佢兩個女嘅契媽，真係掂啦！即係我哋呢招 work 啦。同我講友誼呢一招咧，一定就係我最識啦。呢個我覺得頭先我已經 mention 過㗎啦。我覺得任何嘅關係最緊要係溝通。咁呢一個我哋都用咗10幾年嘅友情去慢慢學識嘅。其實我哋啱啱一齊開始拍片嘅時候咧，頭先都已經 mention 過啦。我就好容易會俾網絡嘅觀眾咧去評頭品足嘅，因為好容易見到你係咁樣。因為我嘅 partner 咧就係一個 model 嚟嘅，以前係年輕時係 model，而家都好年輕。係啦，咁嗰陣佢就好多人咧都中意喺網絡上面將我哋比較。咁我哋有時有啲嘅聲音咧，就有啲人直情會話，嗰陣我哋得10幾歲嘅啫，仲要咁就有啲人就會話：你有冇諗過佢放喺你隔離都係想襯托自己嘅咋？哇！你睇下佢咁樣對你仲同佢做朋友啊？咁樣咧，我就會聽到呢啲聲音，就會雖然我同我自己個 best friend 之間嘅相處，我唔會咁樣諗，但我就會俾呢啲聲音影響咗啦。咁而我個 best friend 都會話：死啦！我係咪有時真係即係做咗啲咁嘅嘢咧？即係我係咪佢喺度反思自己，我喺度反思自己。而初我哋係冇正面討論過呢件事嘅。咁我哋嗰陣好細個啦，好難開口噶嘛，即係唔通話你係咪真係覺得攞我嚟襯托你啊？即係好似撩交拗咁樣喎。咁但係如果我話冇令到我唔開心就係假嘅，即係有時可能當咁你人與人之間都會有摩擦噶嘛。咁可能有一個 moment 你睇我唔順眼，我睇你唔順眼，一定有噶。咁嗰啲 moment 呢一啲聲音就會出咗嚟啦。即係你係咪真係當我係襯托啊？你係咪真係要對我咁衰啊？一定會有啲咁樣嘅時刻。而我覺得當初令到我哋大家都可以行出咗係一份嘅信念咯，即係因為有時有摩擦係好正常嘅，但我哋開心為大家好嘅時光都有好多，即係你要好將呢一啲嘅時刻同埋 moment 放大，同埋記得大家對大家嘅關係，同埋你要相信自己嘅 gut 咯。我覺得有時即係你個長度啊，即係你好似覺得個身體話俾你聽係。我要信佢嘅，跟住我哋都係堅守住呢一份對大家嘅信任，行到咁耐咯。咁但係其實咧，有陣時都真係會軟弱㗎嘛，我哋。咁點樣去處理呢一個我又好似曾經好珍惜嘅友誼？咁我相信我哋在座都有陣時，譬如有啲好好嘅同事，跟住我哋做咗朋友，但係遇到有啲嘢令到我哋嘅關係可能頭先講嘅泥沼啦。
咁你有冇啲咩 tips 俾我哋可以即係因為唔係人人都一齊建立咗12年嘅工作關係啊？咁或者已經變成有好朋友，可能都係講緊呢幾年咁樣。咁點樣可以去有呢份信心去處理呢一個泥沼嘅友情關係咧？我覺得好睇緣分嘅。我真係嗱，我好誠實咁講，作為一個成年人，我覺得好多時咧，大家都唔會討論友情嘅分手，好似感情嘅分手咁樣。但係其實我都有好多友情嘅分手嘅，即係只不過咁啱你做嗰個例子係我 keep 得最好嘅一個，係因為大家對大家有信任之餘咧，亦都有好多溝通啦，好多好好嘅相處啦，同埋真係好多嘅磨合啊，即係好似感情咁樣，你都需要有時我又要就下你，你又要就下我咁樣。但係講翻頭先嘅分手咁樣啦，有時有啲人係相處多咗，或者呢一度成長嘅時候，你會慢慢發現大家都變咗做唔係以前嘅自己噶啦。即係我覺得人與人之間有時要分開，喺再相同或者價值觀差唔多嘅時候再相遇都唔出奇嘅。即係我都有朋友係以前分開咗，之後又再變翻 friend， 即係大家分開成長咗啦，之後又似翻啦，我啲價值觀又可以走埋一齊。即係我成日都話，好老土喎，個人真係。其實我覺得人生好似個列車咁樣啦，喺我個諗法係，即係有人會上車，有人會落車。咁有時我去銅鑼灣，有時又要去下旺角，咁樣你去嘅目的地會變噶嘛，你嘅需要會改變噶嘛，你個人喺度成長嘅時候。咁有啲朋友可能初同你一齊去同一個方向，你哋咪一齊架車度，但可能中途大家有地方要變啦，我要做其他嘢，或者佢相信嘅嘢又變咗，可能有啲人就要落車噶啦。即係而呢一個都係我覺得要慢慢學識接受嘅一樣嘢咯，而係亦都有靚嘅地方喺入邊嘅，我覺得，而唔係覺得嬲咗你啦，憎咗你啦，但係只不過係成長嘅時候，一定可能會有分別咯。其實頭先你講到呢個友情關係裏面咧，有啲人就可能會都係分手嘅時間。咁我諗嗰個就係個泥沼狀態，即係唔係幾愉快嘅狀態啦。咁點樣去？但係你話後尾可能有啲機遇，我哋又再做翻朋友。其實點樣去俾自己去接受做翻朋友？因為我好少會同一個人即係同我分開嘅關係，我會將一個人當咗做一個仇人啦。唔知大家可能有唔同嘅人嘅性格咧，都會有唔同嘅處事方式嘅。咁我覺得我會通常喺呢一啲分手嘅時候，我都會喺佢嘅角度度諗下嘅。即係有時其實唔係有啲人害咗你或者對你衰，其實有時真係大家唔夾啦 ，grow up 咗。已經離開咗 of each other， 跟住又或者係有時即係成長嘅過程之中，有一啲大家嘅需求改變咗，即係你即使有一啲嘅摩擦啦，即係好似你覺得你受傷害咗啦，佢可能講咗一啲比較傷害嘅説話，又或者做咗一啲比較傷害嘅行為，但係其實你喺佢個角度度諗，可能佢都唔係有心咁樣做嘅。而只係你係喺你自己個方向諗緊，佢又喺佢自己需要嘅方向諗緊。有時呢啲摩擦就係咁樣發生咗，即係你冷靜翻落嚟就會覺得，淡化咗嘅時候冷靜翻，都可以攞翻出嚟討論咯。我睇完阿 Min 你咁講咧，我覺得你其中一個即係喺友情嘅泥沼裏面咧，其實仲有一個能夠自救嘅，就係你點樣培養你自己。我相信因為我識咗你咁多年啦，即係我相信你喺屋企啊或者人生嘅經驗裏面培養咗你一個幾堅毅嘅同埋好正面嘅心態。以一個寬容嘅心，唔好成日用一個要埋怨或者抱怨嘅心態咧去迎接每一個你接觸嘅人。即係我聽到你有呢個咧好重要嘅培育喎。都係噶，同埋我覺得係要好誠實咯，好 honest。對自己好誠實係咪？對自己同埋，如果你係有機會想去鞏固關係或者重建關係嘅話，誠實係好緊要。因為好多時我哋想要面咧，有啲道歉就唔講啦。唔認自己有時都樣衰咗噶嘛，即係有時我情緒上咗面咁樣忍唔住都會，我又掹下佢又掹下，而
你去誠實咁樣去接受自己都會做錯事，而你都好誠實、好係咪好誠懇咁樣道歉？咁我覺得有咗呢一個嘅溝通同埋誠實去接納自己，同埋同人哋去表達，同埋講翻當初你嘅感受出嚟啫嘛。即係我好誠實咁樣同你講翻，我當初嘅感受係咁。點解我嗰陣會咁樣做？我都知道我咁樣可能傷害到你，但係我真係唔係有心嘅。如果你想再討論翻嘅話，我隨時都會好想再同你傾翻。咁我覺得就係有咗呢一種成熟嘅誠實咧，就會可以挽救翻一啲大家都真係仲好重視對方嘅關係咯。同意啊，即係一個真誠嘅對自己同對對方，因為嗰人你都係重視真誠、真實嘅關係。咁我哋重視對方，我哋肯真誠面對自己嗰個感受咧，都願意話想同對方打開翻個話匣子咧，其實係重要嘅一關。你會唔會撩翻話匣子？會㗎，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啊，我樣衰咗啦，等我撩會㗎，樣衰咗都要認㗎。你都會認㗎嘛？都會認。我都好中意認㗎。我哋可以咁多年都仲可以有交流。係，我就係覺得有時做錯事真係無可避免，人嚟㗎嘛，情緒會牽動都正常㗎嘛。但係其實只要有時抌低個面，其實有好多嘢都行得通咯。係啊，抌低個 ego， 其實最緊要都係啲關係。你重視呢個人值得嘅話，就唔好要咁多面咯。我哋咧呢一個平台咧，我想問阿 Minnie，如果即係因為我頭先同阿 Minnie 都傾咧，一向都係即係交流翻，發覺咧，其實喺香港咧、亞洲咧，我哋好少有呢一啲平台係講啊點樣去講關係啊，點樣建立關係啊。咁我哋呢個平台真係好想就係話講下關係，點樣建立啦，點樣珍惜個關係，或者點樣修補關係一啲困難嘅時候。其實，如果你覺得如果一早你就知多呢啲 tips 咧，會唔會令到你譬如喺啲戀愛路上嘅泥沼啊，或者友情嘅泥沼裏面咧，可以處理得好啲，或者冇咁困難咧？咁當然都會有幫助嘅，即係都會係一個少少嘅 reference 咁啦。但係我覺得有咗呢一啲嘅 guidance 或者呢啲指南咁樣啦，係啦。但係都要自己要睇完之後要做咯，肯實踐好緊要。係啦，即係我覺得行動比起閱讀更加緊要。但係有咗呢一啲嘅資訊，當然會令到你可以有唔同嘅嘗試啦。係啊，即係所以我覺得一定都有幫助嘅。但係最緊要都係要行動 action 咯，係非常之重要。咁今日我哋請阿 Minnie 嚟咧，就係想將一個網上嘅平台活化佢，嚟到現場同大家有一啲交流，真係 take action 啊！即係我哋好主動嚟，希望可以接觸我哋嘅社群啦。咁我哋會將今日我哋嘅片段咧，其實會錄影咧，都會繼續擺上喺我哋嘅網上咧，希望同多啲人分享嘅。咁喺以下時間咧，我哋係好，咁我哋咧就會多謝 Minnie 咧，今日同我哋有呢個 chit chat 嘅時間。首先希望都鼓勵大家幫我俾啲掌聲啊！多謝 Minnie 今日同我哋分享啦。